好啦，中秋節快樂！咁啊，呢條仔而家喺高雲苑，咁我哋咧有一間係1至2人啦，180尺實用，講緊啦150尺單位啦，咁啊起貨啦。咁我哋睇睇嗱，成間屋嚟計數嗱，一眼望晒，咁啊特別地方啦，呢度咧就係廚房。呢度就係廁所，咁呢啲咧就係1至2人單位嘅特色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成間屋嗱，地下呢度啦，咁我哋鋪咗呢個咧係木紋磚嚟嘅，呢個就唔係嗰啲石塑地板啦。咁啊入門口嘅時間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啊最緊要啦，呢啲位置啊，因為近門口位好容易會撞親條腰，撞親個頭咧就唔好啦。咁啊做翻呢啲係小圓角 ，OK， 咁啊唔好咁嘥位啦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咁啊會有個玻璃櫃啦，咁啊上面咧有埋個吊櫃遮住個電箱，下低呢度鞋櫃嚟嘅。咁啊中間呢個位置中意擺電視、擺魚缸，甚至乎咧擺盆花都得㗎啦。嗱咁啊成個單位呢次咧可以睇到啦，咁我哋咧係會將啲櫃咧係偷薄咗少少嘅，因為戶主咧希望咧空間咁大啲。咁我哋上高咧會有一排嘅玻璃飾物櫃啦。咁呢一度咧係呢次咧會做咗一個電視櫃嚟嘅。咁呢度咧有埋個書台，一張係雙人床，係啦。咁啊衣櫃喺邊度咧？咁啊上面呢個位置咧全部都係衣櫃嚟㗎啦。咁我哋咧同樣啦會加翻一個啦係床頭燈俾佢。咁啊夜晚啦唔使開大燈㗎啦。咁啊去留意下啦，嗱個冷氣機位咧嗱係唔會阻住嘅。最緊要聽呢條仔講係啦，咁啊唔會買錯嘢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成個單位睇埋咧嗰個廚房同埋廁所先。好啦，廚房方面啦，咁我哋打開咗裏面望得到。咁啊啲人成日問啊雪櫃洗衣機擺邊，咁可以見到啦，成個洗衣機喺度㗎啦。煮食爐喺邊度？用咗呢個啦係嵌入式，呢個咧係電磁爐嚟嘅。咁啊上面唔需要安油煙機啦，咁啊不鏽鋼板俾埋你，安把抽氣扇就用得。呢個位置攞嚟咧擺個雪櫃，雪櫃唔係我話事，由你哋去話事嘅。咁呢啲咧嗱龍頭啊，呢啲咧全部咧都好啦嚇，咁啊都係自己啦買翻嚟，咁我哋咧就幫你裝。咁你唔買嘅，我咪安翻個原裝啦嚇，都可以嘅。咁啊呢個洗手盆啊好靚啊，屋主自己買翻嚟嘅。咁啊加翻咧少少電掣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咧？可以擺下飯煲水壺都冇問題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睇咗呢個廚房之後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埋個廁所方面。嗱廁所嚟講咧同樣㗎啦。咁呢次呢套門咧係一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到個廁所，咁啊地下個磚咧換咗佢㗎啦。因為有時啲人客話啦，我驚係一居屋啦，怕嗰個漏水情況。咁我哋唔使成個廁所全爆佢㗎啦，我哋淨係做咗個係廁所，咁啊重新做嗰個防水就可以。咁呢度我哋可以睇得到啦，咁啊呢個係廁所櫃嚟嘅，有埋個鏡櫃俾埋你。咁呢度有埋個石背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同樣可以擺嘢，有埋個喉冚咧就俾埋你㗎啦。咁啊遲啲咧我哋稍後咧會安翻嗰個咧係玉屏咧，咁咧成間屋，咁我哋咧亦都係起貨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嗱呢間屋咧嗱雖然講緊啊而家望到呢個地方位置100尺嘅地方，咁啊雖然細又細咗啲，但係都做得比較企理啲嘅。咁如果你有需要嘅，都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咁啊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報價嗱，不論公屋又好啦，居屋又好啦，咁啊都可以 WhatsApp 過嚟或者打電話過嚟一樣可以。好多謝晒。